各位同學，我哋今堂咧就會同大家探討一下視窗嘅基本嘅操作嘅。大家記唔記得上堂講過咩叫視窗呢？視窗咧就係我哋而家喺電腦熒幕上所顯示。我以我的電腦為例子啦，咁我哋將我哋嘅滑鼠移到適當嘅位置，然之後 double click 嚇，即係重複快速嘅按鍵啊。咁咧佢就會顯示咗我的電腦啦。喺呢度咧，我同大家講講先。咁咧，我哋上面呢度見到個圖示，然之後隔離有啲文字。我的電腦呢個位置咧就叫標題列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將滑鼠移過去，見到一個小嘅一個嘅按鈕啦，咁叫做最小化。然之後隔離呢個咧就叫做最大化。隔離有個交叉呢個咧就係關閉。咁唔同嘅鍵咧有唔同嘅功能嘅。以呢個嘅最小化嘅意思咧，佢就會將呢個嘅視窗縮細到最細嘅欄目上面。當我按下嘅時候，佢就會將呢個嘅我的電腦縮細到去我哋嘅工具列嗰度，以方便翻我哋使用。當我哋要用其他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將我哋滑鼠移到去另外一個嘅視窗上面咁就得㗎啦。撳一下，咁就會顯示出嚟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最大化，我哋咧可以咧撳一下就可以將成個嘅視窗咧放到最大，去到我哋嘅熒幕上面。隔離嗰個咧就關閉，關閉嘅意思顧名思義就將呢個視窗閂咗啦。俾個簡單嘅例子，關閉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哋喺屋企，而你屋企有窗的話咧，你哋將你嘅窗閂埋。個原理咧就好似我哋而家將個視窗閂埋一樣。再講多少少先咧，就係關於呢個嘅放大同埋縮細嘅關係。咁咧，只要我哋咧喺呢個藍色呢一部分，將我哋嘅滑鼠移到呢一部分，撳實左鍵，然之後拉行，咁咧你就可以將嗰個嘅視窗咧就拖行到你適當嘅位置嘅。我哋亦都可以調整翻呢個視窗嘅大細，只要我哋將我哋嘅滑鼠移到去呢個邊界，而我哋嘅箭嘴變咗一個另外嘅符號，雙箭嘴嘅符號，我哋就可以撳實我哋左鍵，然之後向我哋適當嘅位置去拖行、拉大或者係拉細嘅。左右係咁樣，上下都係同一個原理嘅啫。當然，咁我哋可以按一個相等嘅比例，而放大或者縮細嘅。嗰個嘅按鍵咧，就喺個視窗嘅右下角，都係啦。將我哋嘅滑鼠指向適當嘅位置，然之後將佢當呢個嘅滑鼠變咗另一個符號之後咧，我哋撳實個左鍵，然之後拉行，咁就可以將呢一個嘅大細咧就拉闊或者拉細㗎啦。最後尾咧，當然我哋做人有手尾嘅，咁咧唔用嘅時候咧，就將一啲嘅咧閂翻埋啦，就好似落雨收衫啦，記住要閂窗喎。拜拜。